好似樣喎呢個，我好有心機啊！多謝。仲有嗱，我哋趁個蛋糕仲咁整，影張合照先同個蛋糕好嘛？好，我冇事咁。係先，我先中間咁樣好冇？中間，恭喜發財！拉絲兜來。好，到左邊嘅朋友。左邊嘅朋友，好，再到右邊嘅朋友，生日快樂啊咪！生日快樂！多謝大家，謝謝。我哋再一次好齊咁講句生日快樂送俾阿咪得唔得啊？我哋祝阿咪生日快樂！當然啦，都要問下你有啲咩願望啊？有咩生日願望啊？我嘅生日願望，即係我覺得歌啊、演唱會呢啲大家都知道，亦都係按 schedule 去進行。咁今年其實嘅願望反而有少少係希望大家都開心啦，因為我覺得呢段時間一路去做嘢嘅時候，都覺得自己好享受呢種感覺，所以我覺得每一日好似一路去為自己想做嘅嘢去衝去做嘅時候咧，嗰種感覺覺得好充實。所以希望大家都有對自己喜歡嘅事都會全力去做，亦都會好好享受你哋嘅每一日。所以係啦，呢個願望希望就係同大家一齊分享咯，好嘛？可能一個生日願望係要滿足好多人嘅，希望大家都係啦，身體健康同埋開開心心嘅。耶！但係呢個蛋糕轉頭啦，轉頭。咁靚嘅小唔好捨得切呢個。啱啱聽唔到有咩要求啊？唔夠食，但係我仲有一個要求，就係我哋因為好多朋友影緊咧，我哋好齊咁講多次生日快樂得唔得？後面嘅朋友都有份嘅喎，你哋可以一齊參與呢一個互動。好啊！我哋一齊祝阿咪生日快樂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氣氛嚟到咁高漲，要唔要？要唔要？要唔要？我呢個